Hello anyone， 大家好 ，Any fans 大家好，我係 Jackie。大家好，我係子龍啊！第一次合作喎，我哋係啊，終於有呢個機會啦。期待咗好耐啦，但係喺今日見到呢個 backdrop，究竟我哋玩啲咩咧？今日就犀利啦！我哋邀請到宇宙天團 ERROR 過嚟同我哋玩一個大挑戰。冇錯啦，就喺呢個鱷魚君最後的100天嘅首映日子啦，我哋竟然可以捉到 ERROR 同我哋一齊玩個遊戲。太好啦，太難得啦。係啦，咁究竟玩啲咩遊戲？同埋玩遊戲當中佢哋有啲咩會爆俾我哋聽咧？會唔會係啲幕後配音花絮咧？應該會啦，我哋特登請佢嚟做呢個粵語配音噶嘛。冇錯啦，喺呢個時候我哋一齊講個玩法俾你聽。解説手指大考驗究竟係點玩嘅呢？ Anyone 主持會問問題 ，ERROR 成員咧係需要指出同問題最關聯嘅成員，被指得最多嗰位將會有大懲罰啊！介紹下自己先啦，不如。好 ，Hello 大家好，我係 ERROR 嘅隊長肥仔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ERROR 嘅副隊長阿 D 啊。Hello， 我係 ERROR 嘅普通成員寶琪啊，耶 ！Hello， 我係 ERROR 嘅前隊長193啊。咁接住落嚟呢個遊戲，我哋就開始啦。佢哋手上面咧已經揸住咗一個指令嘅箭嘴啦、手指啦。咁我哋咧就會輪流問問題，佢哋就要指出當中喺邊個成員係最啱呢個問題嘅咧。咁啊，我哋就會訪問下佢噶啦。到底你哋今次咧幫我哋呢一套電影配音邊一個最多似 NG 嘅咧？3、2、1。咦？2比2喎嗱，我用呢個理性嘅角度咧，一定係阿 D 最多，因為佢係唔中意收工之王嚟啊。呢個係啊，以我哋平時嘅邏輯啦、習慣咧，佢應該係最遲嗰個，即係佢做得最多 NG 嘅。點解佢唔中意收工啊？因為佢對自己要求好高啊，對自己要求高嘅人咧就好唔中意收工啊。先得罪晒全行嘅係。唔係啊，阿 D 咧成日佢自己一個專業嘅演員咧，但係唔知每次佢對住同我對戲嘅時候，佢都好唔專業，忍唔住笑。因為都睇對手嘅，因為我對手個樣太好笑啦。咁誒，即係同埋佢樣好唔專業，嗰啲表情交得好唔專業，所以我咪笑咯。冇錯，我諗我承認我係 NG 最多嗰個啦，係啊，我係有啲強迫症，想盡量完美件事做好啲，係啊，所以完美主義者。又未去到咁嘅，係啊，我又唔敢講自己完美主義者，但係我已經喺度努力學習緊喺收工與另個工作用最好嘅即係呈現得最好嘅效果。係啦，之間揾個平衡咯，係啊。咁我哋感覺得到啦，4位成員當中，阿 D 對於作品嘅要求係比較高嘅。嚟到第二題啦，究竟4個角色喺我哋呢個鱷魚君當中啦，邊個角色係最大挑戰、最難配嘅咧？3、2、1。193你係指自己喎？我唔係指自己啊，我唔知佢個角色係咩，你個角色係咩？阿三爺留意翻我心口。老鼠，情感的老鼠。哦，係對戲㗎。你同我對戲咩？你咩？你嚟㗎，係嗰個老鼠。你又係你喎？全場最夜收工嗰個，因為你個角色最難。我承認係嘅，應該係啦，因為其實我個角色係由頭帶到尾㗎，係啊，即係因為唔係主角嚟，但係由頭帶到尾。因為點解我知道佢係最難咧？因為咧我哋係第2日配㗎嘛，咁第1日咧佢話因為佢嗰個導演就話佢經過第1日嘅教訓，佢凌晨先收工，所以咧今次會換咗第2個方法，所以咧一定知道係好難啊！凌晨3點收工。係啊，我都聽到好多怨言啊！佢話之前嗰日㗎嘛。係啊。積落過埋嘢。係啊，所以佢一定係最難，因為我咧錄咗4五就走咗啦，咁佢係凌晨3點，所以大家明啦，係啊。但係呢個我都要問一問肥仔嘅，因為肥仔咧我知道啦，你第1日同佢一齊配噶嘛，咁個過程係咪真係咁難咧？佢自己麻煩啫，都係。即係我哋係好暢通嘅，好多嘢都即係其實個配音員都開始頂佢唔順嘅，即係幫手。個導演啊？係啦。點咩情況底下頂佢唔順咧？即係好中意唔收工。係咯，都唔明喎。其實有啲位其實正常做，佢硬係想懶搞笑咁樣試到好多唔同嘅嘢，但係最終出嚟都唔係好好笑。唔係咁喎，唔係咯，又講真嘅，唔係咁唔好攞出嚟講啦，肥仔。主炮攻擊，肥仔主炮攻擊話你唔好笑啊！而家體力減10，體力減10。係啊。印象中呢套作品咧好溫情噶嘛，唔係搞笑風噶喎。唔係啊，佢哋亂噏㗎咋，係啊，我覺得點解會難同埋遲收咧，係因為我個角色係最多變化嗰個情緒，起伏好多嘅。係啊，因為佢由一開始好開心，去到後面冇咗個朋友，然後嗰個唔開心，即係佢係多啲變化同埋多啲層次嘅。咁變相我就覺得我導演亦都好有心咁樣同我講話，其實我覺得你本身都係演員底啊，我覺得有啲嘢可以捽一捽你，你可以做得更好嘅。係啊，所以嗰陣時我就覺得，喂，既然導演你都咁樣，咁我就
就好 fulfit 我呢個工作嘅態度啦。記得同你 friend 講啊，所以呢句嘢唔可以亂講。所以個導演第二日就後悔咯。好啦，喺呢個時候，不如我哋問第三題啦。好，咁我又問翻第三個問題啦。咁我哋 Anyone 呢個頻道係睇動畫為主嘅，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其實知唔知道你哋隊員入邊邊個最中意睇動畫嘅咧？嚟啦噃！好，預到備咯喎3、2、1，肥仔，肥仔就係4隻手指連自己都實至名知喎。歸啦。係啊，即係平均如果即係我用 App 睇漫畫，我正常有20幾套漫畫，我即係每個禮拜都輪住睇嘅。哇！跟住真係動畫基睇好多本上每個禮拜都起碼睇五六套嘅都有。哇！即係你一個禮拜睇5、6集噶咯。係啊，即係其實搭車嗰啲時間或者化妝冇嘢做啊，咪喺度撳住嚟睇咯。係我見肥仔睇有啲動漫，成日都有啲好裸露嘅情節，我問佢睇緊咩，跟住佢話睇 H。我有時冇睇佢睇緊啲咩，齋聽嗰啲聲咧會有啲。留翻啲想像空間俾觀眾咧，自己揾啊！我驚一陣間嗰啲全部唔出得街。最後一題，我哋成個遊戲有懲罰噶嘛？你覺得4個當中喺呢個配音嘅過程啦、工作當中，邊個最應該受到懲罰嘅咧？最值得你認為係嗰個啦，係佢要受到懲罰㗎啦。唔使咁快指，今次我哋數3聲嘅，諗清楚啦。準備，好1、2、3。咦？2比2喎，究竟兩個保期，兩個阿 D 哥。輪住講啦，先問下，係啦，指佢哋嗰兩個先啦。193點解你認為係阿 D 哥咧？其實我唔知啊，因為我哋兩個分開配音。我同寶琪同一日，跟住肥仔同阿 D 同一日，所以我哋冇相遇過，但我純粹求其指嘅啫。OK，好，咁啊，阿肥仔咧，因為保期爭我錢。私怨嚟嘅。好，咁你兩個啦資。料啦咁。冇啊，因為我純粹指佢，因為你個懲罰係讀個稿啊嘛，咁我覺得佢係最流利咧，唔識令人哋再收工，所以最好揾佢。係啊，因為保期都爭我錢。喺呢個時候咧，要出懲罰啦。咁我哋今集咧，既然佢哋兩個互相指咗啦，2比2，咁咧就係打和。咁即係兩位咧就要受懲罰嘅。咁啊，究竟個懲罰係咩咧？手指大考驗，大懲罰。又唔使太擔心嘅，我哋會錫住 ERROR。輸咗個位，只要一口氣講出以下呢一段由羚邦發行改編自 Twitter 大熱漫畫《100天後就會死的鱷魚》。電影《鱷魚君最後的100天》粵語配音版將由宇宙天團 ERROR 配音，8月26號粵語及日語版同步上映，戲院見。就係咁簡單啫嘛。由羚邦發行改編自 Twitter 大熱漫畫《100天後就會死的鱷魚》，電影《鱷魚君最後的100天》。配音粵語版將由宇宙天團 ERROR 配音，8月26日粵語及日語版同步上映，戲院見。好啦，咁多位 fans， 大家想繼續留意我哋嘅鱷魚君最後啲100天嘅消息，同埋有關 ERROR 之後仲有啲咩 update 咧？咁大家記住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到時見，拜拜，拜拜，多謝晒 ERROR。